跟住主人換鑊走得快，好世界嘉慧今次仲唔收你皮？阿婆阿婆，我個電筒呢？唔通揸住個電筒就當？喂，聽唔聽到？聽唔聽到？聽唔聽到？我從嚟未怕過，太公咬落嚟。哇！你點解有啲咁遲啊？我打我會員個名揾到我啊！揾到我啊個字啊！揾到我啊！哇！梗係黐孖筋！哇！揾到我啊個字啊！難揾到我啊！揾到我呢個字，你睇下我嘅會員嘅第二個。哇！揾到我呢。哇！跟過嚟，主任冇晒計，俾多10對眼都唔夠你睇啦，傻仔！阿叔彈起身係咪上錯飛機？抬阿叔條契弟竟然係辣痢，轉嚟轉去係乜嘢人？係輪迴塵間的人，好鳩低能。哇！今日唔係貓耳，今日唔係貓耳。怎麼雷霆鋪枕？你估我整？你真係你要知道，我唔信你哋識打嗰個字出嚟，真係我唔信。我唔信你哋識打嗰個字出嚟。我揾咗好耐先揾到出嚟，我唔信，我唔信，我唔信。錯咗，人哋嗰個入邊係一個巴字 ，OK。唔係呢個，可能我仲要打錯咗啊！佢係入邊一個巴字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嗰個唉，仲要頭殼斜打個字打到，我嗰個字起碼揾咗5分鐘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字啦。我問你點估得到？啊？點打？唔係嗰個啊，大佬。我唔識用嗰個咩倉頡輸入法，我淨係識用嗰個廣東話輸入法啊嘛。問題係廣東話點讀啊？點讀啊？喂，做咩事啊？確認保存更改是點讀啊？廣東話。你知點讀啊？你知咩？我鼠標咩事有冇電啊？
喂，搞咩鼠標啊？喂，喐下喂！喂，咩先？嗱，人客 game 都衰啲，人客起上嚟 game 都衰啲。吉，你每一季吉先得噶。啊，唔好季一季吉先得噶，大佬啊！知啊，你知係普通話知啫。吉骨骨，知啊，骨骨揼咩骨？知啊，知，我梗係知啦。你今晚落播先同我搞清楚，我睇下先。今晚落播前同我搞清楚，究竟點讀啊？我哋依家要去邊啊？死啦！我已經唔記得咗啦。我哋先去拍賣先吧。先去拍賣先。先去拍賣先。去呢度啦，78蚊起拍。78蚊起拍，我都好遠下喎，78蚊起。我加油先。fact check 咗，你 fact check 咗係點啊？fact check 咗係點啊？加油先，賺夠2000，濕水啦呢啲。我就係打你個名啊！頭先為咗感謝你個會員，我打你個名打我成5分鐘。我一開頭以為係啊，唔通我以為舉唔係啊？跟住我又試下吉，又唔係啊，讀知咯，哦知 ，OK，唔係吧？哇！清你個掣，行返大路啦，佢要改名又唔好，人哋唔係辛苦啲冇問題，問題係。問題實在太辛苦啦！問題係太辛苦啦。好，我哋先過去呢邊揾咗個拍賣先。遊戲聲會唔會好細啊？我覺得遊戲聲細一啲，會唔會啊？遊戲聲會唔會細啊？呢個係你嗰個係肥仔，你嗰個係主啊！你講係主啊，有啲細聲啊！你講係主，你講係主字花白花斑嗰個啊嘛，係嘛？但依家唔係喎，唔係嗰個字喎，獨知 OK， 不知 OK。冇料就錯咁，出數據聲啦！多謝啊，慳電模式嘅練光棒，多謝。都話唔識倉頡輸入法咯。呢邊，嚇？誒，唔係喎，過咗龍呢邊，去拍賣先。OK，走呢邊。行開啲馬路嚟嘅大佬 ，OK 呢邊。你估我今次嗱，唔好講咁多嘢。你估我今次有冇得賺？呢次拍賣就問你有冇得賺？睇下咩料先。78蚊通常都唔係靚嘢。頂一對臭鞋，一個油桶，一個箱，一個木箱，一啲紙盒，死！200蚊俾多佢，200蚊俾多佢依倉嘢，我同你講，200蚊真係俾多佢，200蚊都俾多佢。
真係200蚊俾多佢，150又唔借，你呢度你睇下佢就有個箱喺度噶噃，算啦，睇睇咩回事先，睇下點出價先。78蚊起價，108咁串係嘛？128，我睇下有冇人激擾先，138、148、158、168、178、188、198，再多唔會俾，208、218、228，再多唔俾，248、268，再多唔俾，288，我唔要，200幾蚊買呢個嘢，黐線，睬你有味啦，唔理，傻大把拍賣使鬼。我冇要，我褪咗出嚟，我冇要，等佢哋要。傻仔想氹我入局，我大把呢個咩都未驚過啊！想氹我喎，頂成班，哇！想氹我入局，睇到，哇！頂你啊！唔係恐怖嘅，唔使咁，都係阿雙魚嘅，知唔知精神？哇！係，去第二度睇好過啦，700幾米。唉，真係，點解要露臉？點解你要食飯嘅？哎呀，冇咗啦，唉，停咗啦，成堆水魚冇錯，啲問題真係好得意，點解要露臉？咁點解你要食飯嘅？點解要屙屎啊你？點解你要出世？點解要做嘢？點解要返工啊？點解要呼吸啊？又係點解？BB 仔，點解嘅？點解嘅？阿爸爸點解咁樣嘅？呢度就要鏟過去。真唔抵，俾佢搶先一步。點解嘅？點解嘅？哎呀！點解要瞓覺嘅？點解人要起身返工？喂，佢呢個係360度圍住你嘅喎，未買鑑定，我有錢咩？依家得個千零蚊、2000蚊買鑑定啊！哦，係可以撳 N 重置喎，睇呢個貨櫃一定有好嘢，同你講。嚟啊！嚟！風吹雞蛋殼，財散人安樂呀！哇，咁硬嘅喂！好，睇下先。哇，好似好正咁喎！喂，點解咁正嘅？喂，好似喂有個煤氣，喂有個箱，幾錢起拍位？呢個係死都唔記得幾錢，好似100幾蚊，78蚊起拍啊，好似係都係200值幾多？你哋自己講，我覺得200都差唔多噶啦，再高唔會要400唔得，不如500啊！唱首歌你聽下啊！我覺得我覺得300 OK，300 OK，300俾多佢唔得，我唔信300冇人俾多佢。喂，俾我啊！300俾多300俾多佢，幾錢？51蚊起拍咋？咁啊200俾多佢啊！91蚊，111、121、131、141、151，冇得再多啦。161啊，171，冇得再多。你同我玩191，冇得再多啦。201，
221，哎，點解221嘅？係仆街，241，哎，261，算301，321，仲要唔要啊？仲嚟唔嚟啊？唔嚟啦嘛？同我叫價？耶，水魚死啦，3位。唉，仆街啦！成個水笪咗落，鑿咗落個頭度。哎呀，死佬啦！唔係好直喎，真係唔係好直喎。睇下先 ，OK， 一個、兩個。呢對襪，呢對乜臭襪值鬼錢咩？幾錢啊？呢對臭襪17蚊一對襪，一隻啊！睇下先，11蚊。17蚊，唉，蝕到入肉啦呢次，33蚊，唉，嗱你唔好理，先收復先，呢個箱入邊一定有靚嘢。你老醒啦咩？攞咁大個箱裝住個健身球啊！唉，試啦試，15蚊，好嘢，我後悔得唔得而家？可唔可以讀檔啊？即係重新讀取個存檔得唔得？蝕啦，垃圾一嚿。唉，邊差過頭先？你哋應該嗌停我啦。你應該嗌停我頭先，你應該嗌我冇咁衝動啊嘛，開心啦，蝕啦，蝕幾廿蚊啊！依家開心啦。唉，仲有冇嘢啊？可唔可以買埋個貨櫃佢啊？唉，真係蝕到空虛，最衰都係你哋嗌停我。我個波仲識走嘅咁生猛，唉，照攞去賣，唉，3-1上年前，唉，冇啊，依鋪輸，依鋪蝕咗，唉，唔應該咁玩啊！你好情心強有咩辦法？咁又唔好咁講，我可唔可以買埋個貨櫃？我部車裝得落，貴大耳窿都未還啊！大鑊啊！呢鑊係喎，你唔講起大耳窿，我都唔記得咗我自己，亦係大耳窿嚟嘅嚇，即攞咗大耳窿未？好似未還喎。個箱仲有鑑定，個箱鑑定冇用啊！依家泥菩薩過江，自身難保啊！試下咁樣啄落去得唔得咧？旁邊咁樣啄落去，我轉一轉先。係轉咁啄落去得唔得咧？唉，擺喺度咧，擺車頂啦，車頭嗰度咧。我睇下先，呢度 OK， 冇啦嘛，齊啦嘛，270。攞321蚊買呢扎嘢翻嚟，個價值275蚊。好嘢，哎，哇！呢個小擺件都係錢嚟㗎，我唔想賣佢住，我睇下仲有冇拍賣先。仲有最尾一個，夜晚7點鐘結束，幾遠啊？睇下先，我83米。試100蚊，唔知我冇幾廿蚊啫。哎，嗱，依個睇落去似樣呢個真係 OK。睇呢個先，呢個幾錢啊？80蚊起拍喎，呢個好似係255蚊起拍喎。快啲！喂，有個冰箱，你唔好理，仲有棵樹喎。呢棵樹應該好值錢。
仲有個冰，哇！呢個冰箱，呢個冇500蚊，呢個冇500蚊，攞唔走。呢個嘢用你講冇500蚊，頂你250蚊俾多佢，你250蚊買台冰箱啊！唔好我講咁多嘢，500蚊，我覺得500蚊極限啦，已經係嚟啊！睇下點嗌先呢個契弟，200，哇！一嗌3，哇！355啦，去到415，535，嗌爆你哋！ OK， 6個1嗌爆你，615，耶！615蚊，一定有一賺呢鋪，收手冇可能，一定超呢次。你睇下，就呢啲都值唔少錢啦。你睇下，已經39蚊啦，46蚊。好，嗱，呢張台正嘅32蚊，47好嘢，又俾人呃添，大鑊呢鑊，真係有啲問題啦呢次，有水魚王，82蚊唔錯，97蚊唔錯啦，唔錯啦，死啦，一半都未有啊，出事啊，出事啦，嗱，呢招紅酒。你唔好嗱，你唔好啦，呢個抽油煙機嗱，呢個抽油煙機唔係講笑，抽油煙機應該係美的嘅。有啊，開心啦！又係蝕，有冇搞錯？咁我點先賺夠2000蚊啊？93蚊，好嘢，好嘢啊，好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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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個雪櫃74蚊，誒唔好，好似有一賺喎，仲差幾廿蚊，俾多幾廿蚊我。嗱，呢個櫃，呢個係一定有嘢。見唔見到？見到未啊？紫色㗎。嗱，你有時有啲嘢唔到你唔信。呢個撈西有咩用啊？呢個撈西，睇下先。哦，唔係撈西嚟嘅，叫漁網兜啊，唔好意思。16蚊。睇呢個咩嚟㗎？谷物罐。5蚊，8蚊，好嘢，好嘢。咁依家幾多錢啊？睇下先。哇，冇嗱，我同你講，點蝕都好，1蚊啫蝕，你冇理。我暫時係蝕1蚊啫，但係我只要將呢扎嘢放翻去就正咯。先放一個公仔上去先，呢個公仔一個要小心啲。我哋去攞去玩具店去鑑定咗佢先。鑑定咗你幾錢先，然後睇下呢個，呢個擺翻好啲。誒，我張台啦，喂，有人撻嘢啊喂，有賊啊喂，我張喺度，嚇得我啊，我以為哎呀嚇死我，以為張台唔見咗啊 ，OK。我以為冇王法啦，呢個世界已經好，諗埋上去先，好，頂住，你返到印度食蕉啦，頂住，咁不如賣咗呢啲先啦，哎呀，不如賣咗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啱啱個公仔唔會，住個公仔絕對唔會5毫子，公仔絕對5毫子，賣咗啲先啦 ，OK。擺唔落啦，因為太多嘢。我 mark 咗嗰個地方先，mark 咗佢先呢個位。我點 mark 啊？喂，點解 mark 唔到嘅？喂，我驚唔記得咗喺邊啊？
追蹤路徑。哦，我係呢個公園啦，總之係呢個公園嘅呢個位啦，得啦。OK， 我睇下先，我打開地圖去賣咗啲嘢先。最近嘅呢個位，冇人，真係好猛嘅，應該冇人偷嘢。多謝阿紅嘅黃土罐頭，多謝。冇啦，你唔好冇必要啦，先買呢啲先啦。唔得，個車頭好鬼重。呢邊我未有錢換車啊！我而家想儲夠2000蚊買咗個鑑定工具先啊！唔使下下揾啲師傅去鑑定，啲師傅肯定食水嘅，肯定食水嘅，你唔使講。OK， 賣，其實都有賺嘅。OK， 走，再返去先呢邊睇下先啊！喺呢個位置走返去。佢鑑定啊，上次咪試過咯，鑑定30蚊，佢鑑定嗰個嘢出嚟27蚊，佢仲賺我3蚊。你話？喂，行錯路好似。你話有冇搞錯啊？你話你識唔識起嘢咁樣起個電燈柱喺度頂你？個電線杆唔可以放喺度啊！下次啊，點樣規劃㗎？亂嚟！呢度，攞返嘢先。呢度。所以話點解你不如你自己買個鑑定工具，然後自己鑑定仲好。OK， 呢邊，好嗱係嘛？呢個擺喺度。哇！個冰箱真係賠你啊！唔係頂你個掣啊！真係個冰箱先打橫放好似好啲啊嘛，拍住放好似好啲啊，拍低放啦，拍低放。OK， 好少刷到預住噃，咁仲唔關注快叉取啲啦，咪中你嘅真係，快啲。OK， 呢度，好，好咧，好呢度，好，掂。死啦！咁差多嘢點辦？喂，我覺得我係需要買台車咯，不如先買台車先嚟咁頂你，好似印度送貨咁。我依家係，雖然我係印度人啫，但我嚟廣州就係想擺脫呢個印度嘅命運，點知都係要唔得喎！喂，咁樣好 Q 麻煩喎！喂，你睇下我咩先？擺上去先，平衡大先。你哋上次唔係講俄羅斯方塊咩？唉，唔得，依個位置仲可唔可以擺多個咧？唉，可以。喂，冰箱打橫放，唔係佢主要個禮物壓訂個禮物。不如走多轉都好唔好啊？喂，不如走多轉啦，走多轉啦。唉，走多轉啦先。有時我又唔係好信自己啲能力咁差，唔得。我睇下先，我攞咗幾多得幾多嘛？嗱，係嘛？咪放咗隻雀籠上去先。冰箱打橫放，其實都 OK 喎，打橫放。OK， 試下打橫放先，懟到盡。係啦，係。咦，佢真係得喎，冰箱打橫放。好，係啦 ，OK。懶啊，個人唔想行多個轉，你知唔知？
有費唔使錢啊，行多轉。啊，就我呢個先蝕1蚊咋，我嗰個公仔未鑑定，我唔敢亂咁使錢啊。哎呀 ，OK， 你唔好理，依家我已經係掌握到呢個平衡啦。嗱 ，OK， 得，呢次冇問題，呢次冇問題，呢個插埋上去。呢個啱啱擺好，嗱你個禮物啱中間凸起噶嘛，你啱一嘢插落去，靚係得嘅，其實係得嘅。等陣先，我先調翻正佢先 ，OK， 好。唔得，我係要擺到上去，我就係我擺唔到上去，唔走呢轉，唔得，我係要擺到上去啊！你老醒。我係要擺上為止，唉，算啦，走一轉啦，走。OK， 你睇下貨櫃入邊，調翻轉呢邊，走去買先。你睇下，哎呀，前面仲有咁多位。喂，你識唔識開車㗎？逆行啊你大佬，停喺度。喺邊 ？OK， 去買咗先。好，轉入去。OK， 我嚟啦。OK， 係亂啲冇問題。哇，差啲撞大運。睇下先，呢度。OK， 走。妖，走，翻去先。呢度，你睇我走2轉，我就已經有冇晒。啲貨係咪查下 AA 超人購？係啊，冇錯啦，賺咗肯定賺，唔賺喎？咩？之前我1000幾多，1000幾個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你轉彎肯定讓直路噶啦，過分！我轉彎唔讓直路，咩識咩開車啲人？唔識開車，重新考個牌去咧。之前1400幾噶，係咩？唔緊要啦，我呢次一定賺硬佢。我個貨櫃喺邊啊？哦，好彩！我好忙啊，今日完全都唔得閒翻屋企瞓覺。如果佢玩 GT Lay 就好啦，就玩唔到 GT Lay 啊嘛。撈細，哦唔係，漁網兜 ，OK。呢度點解唔係樹洗頭？唔係樹洗頭好耐啦，你應該100幾年冇嚟我直播間啦吧？應該有棵樹頂喎，有棵咩桂樹頂，原來係村帽李老成。OK， 好嘢，我話有棵樹送俾我添。OK， 咁啊順便去埋嗰個玩具店鑑定埋佢。轉咗，冇嘢啦，冇嘢啦。燭台係咩？翻去先，仲有祝英台咩？啊？有祝英台咩？冇吧？我一間冇鐘吧？你睇下，第一個邊個講嘅先？有我食落肚。祝英台咧？邊度有祝英台啊？祝英台咧？又有祝英台？你班人同我捉佢出嚟，仲我捉佢出嚟，同我捉佢出嚟。
哇！有翡翠台，仆你個街亞視嚟嘅，都係翡翠台好睇啲啊嘛。呢邊轉入去，哇靚！未先，我先賣咗先，鑑定呢啲唔使急。OK， 開汽車唔開燈，係喎。好，出去先。喂，仲係蝕喎，大佬！開燈係邊個 ？L。跟住去鑑定係嘛？玩具，發聲玩具係呢個，冇諗未啊？全個檔鑑定都唔使全檔。之前鑑定嗰個燭台，之前有鑑定過燭台咩？哦係喎，哇！喂，冇吸住，做咩嘢？咩先鑑定咗呢個先？鑑定咗呢個先去呢個發聲玩具度先。冇急，你搞到我好亂而家。OK， 你老醒，你人喺入邊，你關咩鋪啊？大佬幾點鐘啊？夜晚9點鐘你關鋪，起碼凌晨啦，你起碼通宵啦，有生意都唔做。咁我去嗰個咩度先？邊有咁差悶噶？做人你點做生意？你咁樣點樣可以做得發達啊，大佬？你點做生意啊？梗唔收工啦，有錢賺收工。你睇下我又，冇錢賺都仲要喺度直播啊！真係你真係，你睇下學下我佢咁勞務就好啦，典範啊！行開啊！明知部車鏟過嚟都唔識避，蠢到隻豬咁。好嘢，收埋鋪 ，OK， 走。過分，喂，可唔可以翻得近啲咧？喂，呢度先係我屋企啊！我喺呢度遲咗租間屋，入油係要入油啊！前面有得入啊！OK， 我而家先翻去先，順便入個油。OK， 聽到聲就停啊。OK， 走。係啊。瞓街又唔得，睇下收音機先。哇！你睇下呢個咁樣，哇！你睇下我幾有導演 feel， 你睇下，係嘛？配埋音樂，係嘛？就快到啦。到，算啦，熄咗好嘈。呢邊呢個感嘆號究竟係咩意思呢？裝樹。OK， 轉直去。特別愛給特別的你，我的寂寞逃不過。你有冇搞錯啊？梗係直路讓轉彎噶嘛？有冇人要轉彎讓你直路啊？識唔識開車啊？OK， 落車。好，瞓陣覺先。聽日鑑定下先。瞓覺都要錢啊！你話呢個遊戲幾差過分？放倉。
我啲，唉，嚇死我啦！你真係你嚇死我啦！以為我冇咗啊！哎呀，uncle，好彩喺度，唉，好彩，可以走啊走啊！哇，唉，喺度，我先過，唔係先過呢度先，先過呢度先，鑑定咗個咩先？哇，冇啦，屋企冇嘢，倉庫仲有嘢咩？屋企冇嘢，未開門，唔係過到去係開噶啦。你知啲鬼佬啊，唔似我哋中國人啊，我哋好勤力噶嘛，啲鬼佬好懶噶，你知唔知？有啲鬼佬啊，淨係翻晏晝班嘅咋，朝頭早都唔使翻噶，邊似我哋咁勤力啊？好呢邊。感嘆海有冇換部車要幾錢未知啊？我而家先儲夠2000蚊先。係啊，嗰啲歐洲嗰啲好 Q 懶噶，就係翻下晝噶咋，非常之好啊！即係對於打工嚟講就好啦，即係對我哋呢啲即係要去買嘢嗰啲正仆街啦，咁就咩啦你谷鬼氣！多謝下姑力嘅你最棒棒，係啊，仲未還啊！換部車先，轉，好，轉呢邊，去咗去睇下嗰個燭台先，又係順序係先換車，又係順序嗌你啊，拓展自己業務添啊！我睇下呢個幾錢先，個燭台應該貴嘢，開門啦喂，開門啊！開心啦！總之早知我整個朝頭早拍賣先啦，開鋪9點鐘先開鋪，人哋飲早茶真係多你唔少。佢未開鋪係嘛？串係嘛？好。大家唔好開鋪啊！大家唔好行，我就停部車喺度。係啊，係咁矛噶啦，係發爛仔噶。大家唔好行咯，大家唔好行咯，大家唔好行啊嗱，大家唔好行咯。係啊，阻塞交通啊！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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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家唔好行啊嚟啊！係，大家唔好行，除非佢開鋪，開鋪。開鋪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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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你講嘢咁飄忽，你黐線啊！冇錯嘅，黐線嘅。Yeah， 哼，知錯咧嗱，下次你記得嗌早啲開鋪啊，咪大家唔好行啊條路。OK 行，多謝阿林林嘅龍抬頭，多謝。嚟。OK， 幾錢先？120蚊，咪即係冇賺過？我熄咗眼燈先。喂，醒醒定定啊，公仔，喂，冇賺過喎。發達發咩達啊？我嚟嘅時候係140幾蚊。我一賺可能睇下公仔啊，只可以賺嗰20蚊，買鹽都唔鹹。幾時先夠2000？我都話頭先嗰下唔好咁認真，係我自己上咗頭啊！頭先嗰下鑑定費30蚊，俾佢，我哋先去睇下有冇嘢先，先報名先 ，OK。走！哇，又咁差遠！唉，開鎖仲有一個箱，有咩仲？開鎖仲有一個箱，咪即係呢邊？哦，係喎！哇，你仲記得啊？黐線啲咩？
最強大佬啊！而家玩黐線咁，我仲記得啱啊！我順便上去收埋數，油費啲蝕啊！油費起碼幾廿蚊。最強大佬啊！咁我仲記得，我唔加油啊！本撇啦，開唔到過嚟咪唔開咯。行啊啦，嚟啊啦！嗱，呢度最近呢度，咁樣 check 埋嚟，行翻冇問題啊！有冇所謂？你哋有冇耐心睇先嘛？我信我依家就落車行啦，行啊！本撇啊！嗱，大家本撇嚟啊！嗱，大家好唔好啊？一齊本撇咯，啊！本撇咯，唔信唔行咯。本撇，好啊，本撇咯，唔行咯，吓唔行咯，唔行咪唔行都唔好行咯。聽我咁車，點解唔信？咪水市場咯，睇下先，睇下先。我先去呢度先去拍賣先，去拍賣先。行開啦，入口嚟噶。哦，唔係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沖涼啊？咁都好嘅。咁熱天氣，咁涼一涼都幾舒服嘅。拜拜。OK。嚟啦！幾錢話呢個拍賣係70幾蚊啊？我覺得20蚊都俾多佢喎，唔係喎，有個微波爐啊，有個微波爐啊，呢個微波爐起碼值100蚊啦。我覺得呢個微波爐唔錯，呢個微波爐我睇中呢個微波爐200。93，喂143咪黐線！我睇下你加幾多？153，一槍嗌爆你200，203，你串係嘛？243，嚟啊！仲有夠唔夠叫啊？243，呀！睇下微波爐先，都唔錯啊，56蚊。又話有個微波爐，點知一盒朱古力冇蝕，呢次應該唔蝕，200幾蚊唔蝕，唔蝕，絕對唔蝕，依鋪唔蝕，好正呢個。OK， 194蚊，唔蝕，絕對唔蝕，信我。你睇下有2個箱就知一定唔蝕啦。哇！你老醒唔係箱嚟，即時賣噶？點解爛鬼地氈有鬼用咩？唉，唔怕，有賺，有一賺。多謝阿之路嘅鼓勵傳開。哦，59蚊。哦，85蚊，正啊 ！OK， 呢個箱係靚箱嚟，就個箱啊已經值20蚊。OK， 有賺，賺成100蚊。賺，今次賺，呢個係咩嚟㗎？豆腐啊？哦，唔係，上車，順便買埋個祝英台先。OK， 擺箱，一個字賺，枕頭可以收復，我收復咗啦。我未收復喎，哦43蚊，好嘢。點解爛膠枕頭都要43蚊？黐線！哇，呢塊咁硬嘅呢塊毛巾，喂，哇，呢塊毛巾攞嚟。哇！攞嚟電台打麻雀一流喎，個箱要揾佢鑑定啊！呢個好似未整。OK， 有一個，人字 OK， 仲有一個沖水馬桶啊！唔係馬桶，洗手盆嚟啊！唔好意思，走，正一次。搵嘢，我攞埋個箱先。
攞埋箱先。馬桶係收藏品，唔係啊嘛？個馬桶係收藏品，喺邊度？哦，喺後邊。個屎塔幾貴？還可以啦。係啊，鑑定一次慳30蚊㗎。你鑑定多你就絕對係賺㗎。係邊個位喎？死啦！依個啊，依個後邊嗰個開鎖佬。我依家有啲馬桶係真係好鬼先進，可以擠啲水上嚟㗎，好乾淨。OK， 搞掂啦，生。解鎖。你老闆解鎖仲要等時間，撞死你！誒唔係喎，哦新嘅呢個係新嘅，哦新嘅 OK 新嘅 OK 呢個先係啱啱嘅 OK 正嘢啦！汽水罐波，我都有啦。屌嗱聲，呢個仲要，呢個仲未鑑定添。鑑定埋呢個唔該，個箱未鑑定到啊。我鑑定個箱好似隔籬鑑定噶係嘛？個箱係咪？個箱好似係隔籬鑑定嘅，先擺咗先啦，順便賣埋佢。死啦！咁點賺？喂，蝕晒嘅喂！唉，出事啦，蝕啦，蝕！有槍咩槍啊？吓？槍？你識唔識開車？人哋倒車你唔識讓㗎？係仆街又變咗後驅啊部車。點啊？後邊有咩仲？門口係嘛 ？OK， 呢度 OK， 好，門口，哇係，我未見過呢個紫色，我未見過呢個品質嘅，What the hell？咁係咪要揾佢鑑定啊？喂，等陣先，你去邊啊？喂？喂，去邊啊？喂，我喺度。誒，唔見咗㗎？喂，哦喺度 ，OK，冇事喺度，唉，得啦，冇事，喂，上車先，去隔離先。支柄啊！冇啊，自己用啊，大佬你真係要佢玩 GTA 咩？大佬係啊，你攞入去啊，全部都係你嘅。啊，呢支鑑定下先，80蚊鑑定費，你唔開翻個300-400蚊出嚟，我成間鋪燒咗你。咩啊？美國咁停車啊？有咩咁驚啊？買嘢啊！仆你個街！136蚊，1368蚊，我即係冇贏過啦，即係冇。越玩越窮。依家有幾多啊？呢個有2個，唔使驚，有2個。呢度仲有一個箱未開，仲有。喂，快啲拍賣先，唔好錯過咗個錯峰時間，106蚊。你一多啲拍賣先有得贏嘅。呢邊先拍賣先。OK， 行開啦！入口嚟啊，大佬，企喺度。
拍咩拖啊？又拍拖喺相睇啦，最憎啲情相睇啦。好，100，你就睇個櫃都106蚊，起拍價106蚊呢個。我覺得300蚊可能蝕喎，我覺得200，有個寶箱嘅300蚊俾多佢，300蚊啦，盡啦，300蚊已經係南丫頭冇乜差用，我而家睇啱個寶箱啫，300蚊，200蚊俾多佢啊嘛，有冇咁刻薄頂？300蚊係我上限啦，166、186、196係嘛？206，你唔叫我就賺216啊！你同我246嚟啊！贏啊！賺，絕對賺咗啦！已經賺咗啦！賺！你睇下呢個，你睇呢個古董，哦，57蚊一個。嗱，鑑定完畢咯，嗰個玩具，呢個9蚊、13蚊，賺7蚊、9蚊賺咗啦，我已經賺咗啦。你睇下呢個，打開睇下先。冇啦，唉，關乜埋？可能其他嘢值錢咧，55蚊、79蚊，正，都賺少啲啫，唉，密食當生番，啊，密食當生番嚟，有賺，你就依2個 block 都賺咗啦 ，OK。賺係賺嘅，仲唔少啊！賺100幾蚊，我仲有一個雙味鑑定，你冇理，反正賺咗先。好，睇下點搬先，係有賺嘅，啊！但係我貴就難搬啲。哎呀，蚊子腿、蚊腳，依家唔食得啊！唉，真係啊！肚餓照嚼啦，呢個擺咁擺咪得咯，係嘛嗱？啊！喂，我本書啊喂！哦，夠擺。都搞掂晒啦，啲寶箱都開晒啦喎。得 ，OK， 冇問題。擺埋喺度，係真係麻鬼煩，擺度，擺呢度，最尾先放呢個，唔理佢，得。嗱，只要你速度夠快就得啦。去，仲有嘢未執頂，等等先啦咁就。OK， 呢度，好，擺埋上去。OK，得，走。我都有一賺嘅喎。OK， 梗係犀利啦！去賣咗啲先，然後去開埋個箱。
落勝都改車房嚟，我都冇睇過幾多錢添，幾多錢啊？嗰個好似有百幾蚊吧？死啦，賣得快嗰頭唔記得。屌，個支嘢好似未得喎，碌嘢唔係支嘢未得啊，呢個未得，支嘢要耐少少，即係我哋賺10零蚊，冇賺啊！我自己唔使投入㗎，你嗰1400蚊，你估我係齋賺1400蚊啊？冇眼睇，冇眼睇啊！嗰個發聲工具都好似搞掂咗，買埋佢先。OK 啦，其實都有百幾蚊賺嘅，都有賺。行開啦，馬路嚟嘅靚女，到你屋企啊！喂，呢邊，我而家要先賺夠2000蚊先，其他咩都唔好同我講。喂，呢啲係收藏品嚟喎，質量堪乎完美喎。喂，呢啲俾佢收藏品會唔會有錢嘅咧？喂，呢啲大把啦，街邊仲差幾百蚊，仲差幾百蚊。我依家去收埋嗰幾條數先，仲有幾條街數未收。等陣先，我收埋嗰幾條街數先。我收埋嗰幾條街數先，等陣先。呢度搞掂。冇咯，好似得翻個玩具啫喎。我睇下呢度仲有冇拍賣先，仲有一個拍賣115蚊，去埋佢先，去埋一個拍賣先，去埋個拍賣先，去埋個拍賣，唔好嘥，福袋啊嘛，好，等，拍賣先，唔好嘥啲時間去。槍攞咗啦，槍攞咗啦。嚟，睇下鋪袋先，115蚊啊！呢個115蚊，哇，好抵喎！我覺得我呢個300蚊有得諗喎。你睇下仲有把咩啊？仲有好似個開瓶器嗰啲嘢喎。喂，300蚊有得諗喎，呢個真係有得諗，呢個300蚊，唔係講笑。300蚊可以諗得過300蚊，唔係講笑。係啊，未鑑定完啊，嗰把近280蚊，280咯。有冇箱啊？我見唔到一個箱喎。我有依個寶箱啊，有一部300蚊，其他唔理，就係貪佢箱300蚊，多蚊我都唔俾。嗌啊！我睇你嗌幾錢先？175、205，一槍，哎呀！245，冇啦嘛？265，285，仲嗌唔嗌？305，我最多俾多20蚊你，325，最多俾多20蚊你，345，咁算啦，你傻嘅，行開啦，340蚊執批垃圾翻去，傻豬，你仲以為自己賺咗啊？蝕到你頭痛，傻豬嚟，300幾蚊買仔啲咁嘅嘢翻，個箱啊入邊嗰啲全部啲襪啊足球嗰啲嚟嘅啫，你以為好多嘢啊？蠢！仲有喎，仲有一次喎，梗係清醒啦！有冇真係當我傻豬啊？轉嚟呢邊睇下先。OK，
依個阿伯，你睇呢個阿伯個樣就知，你睇，肯定佢發過豬頭呢啲啊！你睇戴住副金絲襪嗰啲黑超，哦，睇下先。喂，冇傷嘅阿伯，你呢度，你呢度想收我100幾蚊啊？我見到一個咯，一個。冇依個都冇，我托都嫌懶得托翻去呢個嘢。你鑑定完畢咯，睇下幾錢先，睇下點嗌先。200蚊俾多佢，180蚊喎，起拍就240、280去到340，可能真係有靚嘢喎，我覺得。400蚊，440蚊。480蚊，我覺得呢個絕對有靚嘢，唔係佢哋唔會咁樣嗌嘅。520蚊，560蚊，一定有靚嘢。同你講，你話我話唔係佢冇可能咁樣嗌嘅，同你講啊，相信我，相信我。你睇下，你睇下呢個就呢個雕像啊，都唔止啦。就呢個雕像都唔止啦，老友啊！已經係紫色啦。你睇張沙灘椅，你睇呢個，你睇下呢個，你睇下呢個，見唔見到啊？我都話肯定有蠱惑噶啦，呢個絕對貴啦，唔使講嘢。唔使講嘢，仲有個未開嘅箱，呢鋪賺啊！呢鋪賺啊！賺啊！呢鋪係可以嘅，呢鋪係冇蝕噶。記住嗱，我係攞560蚊買翻嚟，睇下最尾賺幾多。冇自我安慰，冇自我安慰，頂你！有鬼自我安慰？OK。好。主任係永遠都唔會做蝕本生意，你信我啊！我呢啲唔係自我安慰，我永遠唔會做啲蝕本生意，係真。OK， 你冇嚟，依家我先諗下點擺先。點樣呃到自己，呃唔到全世界？行開啊！拍低。啱啱懟唔懟入去咧？懟到。哎呀，唔得喎，有啲懟。嗱，哇，呢個好，喂，呢個咁呢個櫃就唔好賣住咯，啱啱可以棘咗喺度，可以擺好多嘢。喂，得啊，呢個得啊，呢個得啊，呢個櫃超好用啊，超級好用啊，等我擺好啲先。OK， 呢度，嗱，係嘛 ？perfect 啊，呢個櫃簡直係。哦，沙灘椅嘅正中擺呢度啦。OK， 仲有個箱，個箱擺埋後邊，修復唔到啊！個床墊佢要未夠級數修復啊！我而家要賺個2000蚊先。OK， 好，擺埋上去，好。擺埋呢個上去，係好，擺埋呢個上，呢個試入去得啦，呢個 OK， 轉佢先，然後咁轉，然後咁轉，然後咁轉，咁轉，試入去，係擺埋上去，擺埋上去 ，OK， 仲有個脷。擺埋上去，唔得，我要換車。喂，唔好掂呢度啦，掂呢度又冧啦。我要買翻部車先啦，呢部車實在太過分啦，呢部車唔得，呢部車。OK， 行得，仲有把鋸。哇，係，擺埋上嚟。
喂，唔好唔好唔好。OK。唉，真係煩呢部車。唉，個雕像啊，頂！雕像擺呢度，放後邊啦，反咗個櫃夠位。OK，得，出發，買晒佢先。唔係啊，即刻上車你都係咁，買咗先。OK， 先喺呢邊先。好，依個要鑑定啊！依個肯定靚嘢，依個都要鑑定。喺個雙接節賣差咗添。我跌，喂，點咁噶？唉，唔理佢啦，唔理啦。唉，老醒佬啊，唔好撳咁快啦，撳咁快做乜鬼嘢？我睇到先，搞掂啦，佢呢個，佢支左輪，仲有一個鐘為之攞左輪頂，睇下呢個先係咩嘢先？喂！你睇下你自己鑑定嗰啲咩嘢嚟嘅，老細。喂，你睇下你自己鑑定嗰啲咩嚟？你睇下，你自己睇下，老細你自己睇下，你睇下入邊有冇嘢？你睇入邊有冇嘢？問你啊，答我啊！你下次再係咁，我裝你入去。唔係本身啱啱鑑定完嘅呢個箱。唉，咁買埋佢。哇！冇開過啊！呢個係冇開過，啱啱鑑定完攞出嚟嘅呢個係。開過嗰個已經頭先已經賣咗啦個箱。啱啱鑑定完出嚟㗎，頭先係有兩個鑑定位格㗎嘛。唔係開鎖嗰陣時已經開過，哦係咩？哦咁唔好意思，掛咗佢咯。哦係唔好意思，係屈你啊點啊？咬我啊？係點啊？係屈你？好啦，去鑑定先啊。係啊，係屈你啊點啊？床啊要啊。What's the box? What is the box? 哇咁鬼遠嘅 What is the box? 喂，不如睇下嗰個咩先啦？呢個咩先？我睇到仲有幾耐先？等陣先。喂，仲有50幾秒，等唔等埋佢啊？呢個仲有50幾秒啫喎，不如等埋支左輪先啦，好唔好啊？等埋支左輪先啦，我去加個油先啦。等埋先啦，我加個油先。分鐘，佢遊戲嘅分鐘係等於你嘅秒鐘啊！唉呀，真係。係咯，佢3個幾鐘落播未鑑定完啊！紅包同你個箱一樣得個吉，行開啊！嚇，真係咁多嘢講㗎，中你啊！我睇下先，講埋晒啲衰嘢係嘛 ？Yes 咩事啊？快叉啲啦，仲有40秒，快叉佢啲。喂，快啲啊！喂，快啲！
係拍賣先啦，拍賣先，拍賣好遠啊！依邊啲全部拍賣晒啦。仲有個咩 Fish Heaven 啊，換車。咁唔理佢啦，嗰個拍賣先啦，嗰個拍賣先好遠啊，成公里啊，拍賣嗰度。似我梗係唔似我啦，有冇人似我啊？我又冇染頭髮。通常啲紫色一劈音呢啲唔係我嘅所謂嚟噶嘛，係某啲人嘅所謂嚟噶嘛，唉真係。唔等啦，去咗拍賣先啊！冇咁話，冇咁嗱，你講啫，江將，我唔係我講。2000蚊要玩幾耐？唔耐啊！呢鋪一鋪就翻嚟，我鑑定埋個床墊，然後翻轉頭攞埋個支左輪，咁就已經係2000蚊噶啦，信唔信啊？已經係2000蚊噶啦，未收。你好似收咗工咯喎，喂！咁去呢度啦，呢度有幾遠啊？哦，200幾米，拍埋先，我嚟啦！唔好急我嚟啦！我嚟啦！殺隻，哇頂！你右轉咩三輪啊？三輪好值錢，呢個係4輪嚟喎，但係呢部唔係戇豆先生成日恰嗰部藍色嗰部車喎。N 啦，N 到啦，快啲！我嚟啦，拍埋先。我到啦！喂，嚟緊，出埋我玩，睇下咩嚟先。比如兄弟有3個箱，老友們有3個箱，300蚊，300蚊差唔多。頂你頂多100啊，又唔得。三個箱，起碼有300 OK 我覺得。其他直接賣，你唔好咁覺得住先。起拍都200幾蚊啊，已經315啦，335，355。400，哎！咁唔切頂，喂！都話有時啲嘢你唔好猶豫，嗱衰啦，猶豫就衰啦，我都話噶啦，唔好咁噶啦。其實真係有得賺嘅，入邊有3個箱啊！我唔理我鑑定咗先，我先去鑑定咗先。係咪呢個鑑定？唔係喎，呢個係點樣鑑定？呢張床墊係？呢張床墊係屬於咩嘢？睇下先。家庭藝術品唔係啊，唔係啊，誒呢個點樣噶？呢個係邊度噶？藝術品？磨咩啫？未叫人停車，咦冇人嘅？喂，呢個係點鑑定嘅？質量為未知喎。佢係咪直接可以鑑定我？但係我未有鑑定工具呢。死啦！我呢個唔知點樣鑑定嘅，依家個地圖冇嘅，老友啊，冇嘅地圖係冇嘅，真係冇噶。我睇下先，
嗱，鑑定愛好冇啊！嗱，鎖匠，我家居用品、電子家居用品 ，OK。唉，有，呢度，有，走。嗚呼！有你食唔食？我飽呢排有啲飽。哦，真係多謝阿有冇嘅子學走。OK， 走。OK， 破壞公物呢啲唔係我做嘅，係你哋做嘅。心形牛扒，仲要係上咗顏色素嘅心形牛扒。到站。OK， 睇下先，OK， 唔新鮮，應該發咗毛嘅牛扒。好，6個鐘啊，80蚊鑑定費。OK， 豪俾你。仲有依個喎，依個係睇唔到添，等陣先，攞開個箱先。藝術與文化頂，咁應該都喺附近嘅，等陣先。藝術與文化呢度，攞埋去鑑定埋，仲有個木雕。未啊，個左輪未去，點知幾錢啫？個左輪使徒行者唔係嗰個學警追擊啊！左輪我點知啊？睇下先，呢度 OK， 咪我鑑定埋呢個先，又話換車。換條叉啊！依家真係換碌叉啊！依家咗125蚊，唔止，我絕對唔止。翻去啦。喂，仲有冇機會拍賣睇下先？仲有幾點收啊？快啲！喂，7點鐘收，快啲！玩具唔理佢住，等陣先。喂，快啲！講多次，等陣先。行錯路，撲街！呢邊，快啲！入去撳 N， 搞掂。喂，邊叉度入去㗎？死啦，嗰唔知啦，行唔到捷徑啊！呢邊係呢度，快啲！2秒鐘，等嚟緊啊！你以為我損失咩？係你哋嘅損失啫嘛！有咁大條水魚俾你攞，你都唔識撳，唉，蠢！600幾蚊唔好理佢啦，準時過你哋收工。佢個拍賣準時過你哋收工，我睇下先。先去呢度玩具係嘛？先去玩具呢度係嘛 ？OK。唉，我諗住唔嘥時間就去埋嗰度。Stone 嘅關注，準時過你開，行開啦！成日講問晒你行叉開啦，我不嬲好準時啊咩？成 Q 日喺度喺度俾說話我聽，哎呀，準時過你開播，我日日都準時開播，係你早入咗啫咩？早入嚟啫咩？係你遲到啫嘛 ？OK， 呢度，好緊張啊！喺度，呢個都211啦。你話張床點止211啊？質量為完美啊！211啦，可以啦，冇咁大，
冇咁大咩嘢啊，冇咁大呢個呢個就5個幾鐘，支槍都搞掂啦，應該即係左輪搞掂啦，睇下支槍搞掂未先。支左輪搞掂啦，咁我翻去左輪先，去翻左輪嘅地盤先。呢度冇啦，呢度都冇啦。我着呢個就2個幾鐘，心形床啱啦，翻去冇啦，仲拍乜鬼啊賣啊？成公里啊，大佬過到去收啦，幾點收啊？個拍賣係夜晚8點啊，半個鐘邊個過得到去？過唔到咯，我覺得過唔到咯。點解越嚟越少錢？係因為我未咩嘢啫。冇啦，唔理佢啦，唔理佢啦。呢個冇咩嘢啦。我而家油費都蝕埋俾佢，唔好開咁多車啦。唔得噶，唔得噶。我唔係周杰倫，唔識漂移。係咯，點解呢？係咯，點解呢？加油啦！點解呢？OK， 走。其實我覺得唔算蝕嘅。你點解知唔知佢蝕？因為佢每日扣緊嗰啲大耳窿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佢每日扣緊個大耳窿噶，你明唔明啊？佢扣緊個大耳窿噶，好似每日要收幾次啊？每次收112蚊啊！佢自動扣噶，唔使我辛苦噶，唔使我辛苦嘅，唔使我辛苦嘅，唔使你咁辛苦。人哋話，我自動會扣，佢自動會呢個線上 transfer 佢嘅。而家遊戲叫倉庫模擬器，係咪叫倉庫模擬器啊？叫乜鬼嘅名我唔記得咗添。仆街呢次真係，睇下左輪先係咩？寶寶巴士啊，水魚模擬器係嘛 ？OK 呢度。嗱，醒醒定定啊！食粥食飯睇你啊！頂先300幾蚊，好心你就唔好頂。你咁300幾蚊啊，你老醒啊，賣埋佢先咁就。我為咗400蚊添，唉，諗住有500唱翻首歌仔俾佢聽下。唉，質量差，質量唔差吧？質量好差咩？正常。跑咁耐先賺咗300蚊，你老醒。可唔可以俾我賺夠2000蚊？仲爭少少。喂，咪住先，我可以一次過還咗之後，然後再去整多筆咁啊！好似你哋每個月咁啊！好似你哋每個月咁。先還晒，然後又攞翻出嚟，先放晒入去，然後攞翻出嚟。好似你平時每個月尾要做嘅嘢咁。OK，好，呢度停車。好，喂，咩先？我冇嘢啦嘛，吉啦嘛。OK。開始，可唔可以攞埋？其實部冰箱冇用咧，又算啦，擺出邊啦部冰箱。走呢邊，喺呢邊，走。瞓咗先。嗱，又扣我100蚊啦！今日係賺咗。花費咗1575蚊，先賺咗300幾蚊。我頭先都係賺300幾蚊嘅啦，我都話冇錯噶啦。好啦，我啲藝術品已鑑定完畢啦，睇下先，翻去啦，即刻去。喂，不如拍賣咗先好唔好啊？先報咗名先，
先拍賣咗先，先拍賣咗先。我喺嗰度等佢先，先拍賣咗先。一陣間再攞埋個生命床。流拍機未知要過去睇先得。拍埋咗先。好，前面呢度轉得未呢？前面呢度轉。OK。一路拍埋過去係咯，我都覺得係。但我冇咁大部車啊，我想買部大啲，一次過裝晒，唔使咁 Q 麻煩頂。幾錢起拍？52蚊都唔放好嘢咧，52蚊。你估呢啲人傻嘅咩？150蚊俾多佢，150蚊俾多佢，150蚊真係冇，150蚊俾多佢，150蚊俾多佢，睇下點嗌先。已經嗌到102蚊啦，112、122、132。係仆街瀨嘢。哇！唔使蝕，仲有一賺，唉，唔使蝕，唔使蝕，唔使蝕，我好開心啦！唔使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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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唉，嚇得我啊！真係唔抵啊，差啲唔夠數。唉，仲有個箱。仲有個箱，仲有個箱，呢個咩書嚟㗎？15蚊，9蚊一個，尾鉗喎，大佬依家講緊係尾鉗喎。OK， 擺晒呢度，買下鑑定工具先。哇，自己識付。可以攞嚟買，而且大價格。市區嘅棺材，你係認真的嘛？賺翻100幾蚊都好啊！咁你離2000蚊又近咗一大步啦，係咪先？隻 Gucci，嗰隻 Gucci，唔係賣咗先，賣咗先。繼續拍賣，先報咗名先。我去一去 Power Shop， 跟住即刻返嚟，先報咗名先。我把刀咩刀啊？哦，呢度。頂6蚊雞真係唔想要呢把嘢，鑑定費都俾唔起。OK， 走。好。6蚊唔係錢，6蚊係錢，係肯定啦。拍埋呢個，反正走2轉，梗唔好啦。搞掂呢度先啦，呢度可以全部賣晒佢啦嘛。個箱直接賣咗佢啦，唔理佢啦。睇翻出嚟，我覺得嗰啲箱如果唔靚嘅話，啲都直接唔要啦，直接賣 Q 咗嘥時間。6蚊雞去2次巴西係喎，6蚊雞搭嚟巴西喎。OK，呢個起拍幾多啊？睇下先。頂
頂又係啲咩直沽池？呢個箱肯定係即時銷售，呢個箱冇乜嘢，紅色嘅箱。我一睇依後邊呢個箱兩個箱85蚊啦，85蚊差唔多。143你已經叫到黐線，153，我睇下先，佢哋做乜叫先？163，叫，俾多10蚊你，再多唔要。瀨嘢，唔差，講真唔差，真係唔差，仲有一個普通箱，呢個箱我直接想賣咗佢添，唔差。保險箱喎，locker 喎，有個靚嘅保險箱喎，喂，呢個可能好值喎，會唔會入邊有100幾廿萬喺度俾我攞翻去用噶？喂，呢個真係，哇，今次我唔係水魚喎，打唔開咧，喂！哇！李老醒消防安全手冊，我未見過保險櫃咧係裝住價值呢個12蚊嘅消防安全手冊。好嘅，好過把刀。好嘅，個箱值錢。仲有嘢未執，呢個咩嚟㗎？隻褸，繼續去。即將到來咯，喂！11點開始，我做成個鐘啊，買咗嘢先。貴嘢，裏邊仲有個箱可以開，個綠色嘅箱我唔係好想去開喎。我覺得連30蚊嘅鑑定費都覺得有少少嘥錢。綠色嘅箱你真係要開，佢要去咩喎？我睇下先，我先買咗個9兜先，然後安全手冊，呢個可以鑑定，呢個，但呢個真係唔知開唔開好。好快心形牛扒幾錢？睇下先，打開唔到啊！直接打開個保險箱真係冇嘢啦咩？冇可能㗎！喂，有冇100幾十都好啊？喂，100幾十都好啊？喂，邊有咁㗎做人？咩跌咗啊？跌咗咩啊？跌咗咩啊？仲有66蚊跌咗，邊度跌咗66蚊啊？個化學漏咗，唔要啊！我唔係賣咗出去啦咩？賣咗佢啦，唔要啦，唔開啦，實時間拍賣嗰度唔使驚，我都要翻過去拍賣依家，即將到來。咁我咪先，我睇下夠唔夠時間去